大家好，今日李小姐就帶大家嚟睇翻一個居屋180尺嘅單位或者公屋1至2人單位嘅，咁呢度係做咗開放式嘅一房一廳一廚一廁嘅設計。咁我坐呢個位置呢，係啱啱呢個梳化卡座位，係連埋家私一齊訂做啦。咁呢個位置就可以慳翻嚟去買梳化噶啦，同埋訂做你都冇咁 fit 嘅。咁呢度睇翻啦。由呢個床呢個位置可以望下，我哋做咗一級上去床上邊嘅位啦。咁呢度呢係做咗40半床嘅，可以望下呢個位置啦。咁嚟到呢個位40半床呢，呢邊個位呢就衣櫃啦，係啦，衣櫃睇翻過嚟連住呢度過嘅，咁啊過翻嚟呢度。咁呢度呢係做咗一個飾櫃，連埋儲物櫃。呢個大型儲物櫃啲嘅放嘢好放啦。咁呢個卡座下邊都做翻一個好大空間，可以放篋放大件嘢。咁呢個位置就做翻張細細地嘅飯台，係活動性嘅飯台，就唔會連住個櫃嘅，咁就好用啲。多人坐嘅時候可以掹出嚟大張啲，張台開晒佢。咁呢度做翻啲儲物櫃桶啦、雪櫃位置啦，咁呢啲位啦，嗱呢啲大嘅儲物櫃位啦，咁呢度就做翻個電視位啦。中空就留翻做電視，呢啲位置做翻鞋櫃位置嘅。咁呢個呢，雖然單位細，但係乜都齊晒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。咁嚟翻個廁所呢邊就簡簡單單就做咗一個浴室櫃嘅，浴室櫃呢度做翻一套浴室櫃，跟住呢就洗手盆啦，上面就頂住嗰啲儲物櫃啦。咁呢個廁所就簡簡單單做翻啦。咁啊轉少少過嚟呢邊廚房呢個位啦，廚房呢個位置就係做咗呢個正常 L 型嘅櫥櫃。櫥櫃上面有煙機位、爐頭位、洗菜盤位置啦、洗衣機位啦。咁如果呢啲單位尺寸細細地嘅，咁你睇下呢個位置，你會唔會見到呢個尺寸細，或者你覺得可能我呢個單位比較細喎，我點樣再可以做好啲呢？或者兩房呢？其實呢單位其實你哋可以做到兩房設計嘅，只不過睇你需求喺邊度，咁我哋可以按照你嘅要求設計翻出嚟，唔同空間唔同設計。咁呢個單位嘅戶型係咪你嘅戶型？如果係嘅，打俾我李小姐，我幫你跟進設計。拜拜。